呢個故事係講述一對朋友同科但唔同興趣，大家嘅生活唔一樣，圈子都唔一樣，但點解可以成為對方嘅知己？唔好意思啊。咦，你係咪 Jason？點解你唔識我嘅？我有見過你咩？我哋同班噶嘛。有事走先，下次再傾。呢個人咁熱情嘅，唔理啦，都係快啲返課室先。嗰個咪係同班嘅阿蘇 Jason，幫我拍條片啦。吓？係我唔識嘅喎，你問其他人幫你得唔得啊？我新聞課急啊，我要交功課啊。好咯。哇，拍得真係好好睇。多謝你，但係都係因為你俾得好，我先拍得好啲。睇下你平時自己一個人喺度做咩？你可能會覺得好奇怪咯。我啲同學成日都話我好似自閉症咁樣，一個人坐喺度。但係其實我係喺度睇緊沙田 Ivy 嘅一花一草。喂，諗咩諗到咁有神啊？我就諗緊點樣用你回應下我去做最真實嘅自己。人係會受到好多唔同嘅外在因素，例如家庭因素、朋輩因素、社會環境等，影響自己所成為嘅獨立個體。呢啲通常會不自覺咁影響成長，但冇人諗過呢個我係咪真正嘅我？係會好多顧慮噶啦。遵從內心嘅聲音就好。係嘅，讓花成花，讓樹成樹，做自己咪得咯。